首先咧，閂咗個鹹水掣，跟住撳清啲水。咁啊，側邊咧有呢個嘅，兩邊都有嘅。咁然後咧就撳住佢，就可以成嚿拉出嚟啦。咁啊，成日去漏水咧，就因為呢個蓋同埋下低白色嗰個底盤咧污糟。咁你用牙刷咧散乾淨佢，跟住卡翻落去，然後開水再試咧，應該就冇問題㗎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都唔得嘅話，就買翻一個一模一樣嘅，換咗呢嚿嘢就 OK 㗎啦。咁啊，五金鋪咧，佢話換個 pass 咧，就係換呢嚿膠。咁我試過咧，換咗之後都係爭少少。咁最終咧都係要成嚿換咗佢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啊，你去淘寶買啦，好似70幾蚊人仔。